開始啦，各位望各位，各位好，各位好，喂，食咗飯未？食咗飯未？食咗。係啦，開始前都問一問你，喂，我係邊位啊？我係邊位啊？係啦。咁啊，我哋今日啦就會講嚟緊咧6月有啲咩嘅活動啊咁樣嘅。咁啊，開始前咧，咁啊今日咧我哋都有個專題要講一講嘅，就係關於藥腦啦。咁啊，開始前啦，都問一問大家咯喎。咁啊，藥腦啊，點為之係藥腦啊？有啲咩嘅嘢係關於藥腦事㗎？咪唔俾飯食唔俾飯食啦，係嘛？仲有冇啊？仲有咩例子啊？咁樣嘅，刻薄佢咁樣啦，係嘛？好刻薄㗎咁樣嘅，係啊。仲有冇咧？仲有冇？俾多一個啊！俾多一個啊！俾佢食啊！唔俾嚇？唔俾出街，唔俾出街，精神虐待，係啦，都係有呢啲元素喺入面嘅。咁我哋轉頭都睇睇究竟咩為之係藥腦啦。咁啊，我哋睇睇咯喎，藥腦啦，其實係講咧就係傷害啦長者嘅福祉同埋佢安全嘅行為咧，已經構成藥腦啦。同埋啦，藥腦係有一啲對佢作出一啲唔好嘅行為咧。咁咧記住就係啦，唔單止身體傷害啊，咁咧其實疏忽照顧啦，同埋咧都係會造成呢個藥腦嘅。同埋我哋個重點上面咧係在於即係嗰個被虐嘅長者咧，究竟佢有冇受傷？即係包括啦，其實唔單止嘅明顯嘅傷痕事啊，或者精神上面咧都係關事嘅。咁我開始前啦，都同大家做下熱身，做下啲問答環節先。好，第一條啦喎，咁樣虐待長者咧，通常可能發生喺咩地方咧？嗱，大家記到有安老院啦，屋企又有，公共地方又有，或者甚至以上街市係咩？即係上面全部都有。大家覺得係咩咧？邊個答案咧？以上街市係咪？有冇唔係啊？有冇唔係以上街市啊？覺得？聽落都大家都覺得係以上街市，我哋睇睇啦。係以上街市嘅，冇錯啦。咁啊，其實啦，除咗我哋經常聽話屋企啊，或者安老院咧，其實公共地方咧都有㗎。咁譬如啦，我哋有時喺公園咧，都有時可能無意中都聽到咧，有啲照顧者啦，佢哋咧會係咁鬧佢哋嗰個被照顧者嘅長者嘅。咁啊，呢啲咧都係有可能啦，造成一個精神虐待嘅喎。咁所以啦，呢個都係會構成虐待長者嗰個問題嘅。好，第二條啦。如果受虐嘅長者啊，覺得自己唔認為自己係被受虐嘅，咁啊，你覺得呢個行為成唔成立咧？佢話我受虐，佢自己都唔知道，佢自己成立嘅，因為佢都冇感覺係咪？會成立嘅。咁有啲人覺得點啊？呢個算唔算成立咧？成立嘅應該係。算成立嘅。點樣成立啊？點解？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點解成立啊？呢個會？日日都係俾人鬧慣咗啦。即係日日可能俾人鬧慣咗咁樣係咪？所以呢個都係自己我都唔知道啦。但係其實已經被受虐，已經呢個虐待行為可能已經成立喎。咁我哋睇睇啦。嗱，答案係嘅。咁啊，其實啦，藥腦點樣為之構唔構成佢係藥腦咧？其實睇個行為上面啦，有冇傷害到嗰位長者嘅，而唔單止咧，我哋唔係講緊嗰個被虐待嗰個長者有冇察覺。總之被虐待嗰個長者咧，佢係受到精神上啦，精神上就係鬧佢，日日鬧佢啊，搞到佢好不安啊，呢啲咧已經係精神虐待啦。同埋咧身體嘅虐待啦，即係你見到有明顯傷痕啊，俾人打呢啲咧，其實就算佢冇咁講啦，但呢啲行為咧，其實已經虐待長者嘅行為嚟㗎啦。好，我哋去第3條咯喎，無心之失嘅傷害啊，咁算唔算係藥腦咧？算，傷害咗佢已經係㗎啦。有啲話算嘅，我聽到係咪啊？婉玲話算嘅，因為覺得你要諗好似有答案又唔係咁啊。有冇啊？有冇嘅？有好似話唔算，有啲話唔算咁樣係嘛都。我哋睇睇喎，係嘛？睇睇究竟係算唔算喎？佢話唔算喎，點解唔算啊？其實啦，佢係唔故意啦，但係咧，我哋要留意翻就係個行為啦。如果係有疏忽咧，令到長者嘅安全或者福祉受損啦，其實都會構成虐腦嘅。咁譬如啦，就係我哋經常聽到就係照顧疏忽呢啲嘢啦。咁
咁照顧疏忽啦，通常講咧就係例如話我哋冇依時啦，我哋照顧三餐啊，冇好準時咁俾被照顧者啦，同埋咧或者有時我哋需要帶佢去睇醫生啊或者覆診咧，我哋冇定時做呢件事啦，其實啦呢樣嘢咧都有機會造成虐老㗎。咁所以大家留意啦，就係雖然話無心之失啫，但係如果持續咁樣落去啦，咁其實都係會構成虐老嘅。我哋睇睇第四條咯喎。好，第四條係話啦，施虐者多數係陌生人嘅，你覺得係定唔係咧？梗係唔係啦，係咪？係咪？都唔係嘅，都唔係嘅。好，我哋咁快答，梗係睇睇啦。冇錯，咁啊施虐者咧，其實絕對唔係淨得陌生人啫。好多時啦，施虐者啦都係好多個案裏面咧，往往咧施虐者都係佢身邊熟悉嘅人嚟嘅。咁所以呢樣我哋都留意翻咧，就係、往往施虐者啦，我哋要留意，唔單止係陌生人，即係例如我哋去安老院啊，唔係啲護理員嘅，有時家屬啊，或者最親嘅照顧者咧，都有可能係施虐者嚟嘅。好，咁啊第五條啦。咁咧，如果咧我哋虐老咧係要話係點樣為之虐老啦？就係、喺長者嗰個身體上咧，要一定有明顯嘅傷痕咧，先可以界定為虐老嘅。各位覺得呢個係唔係咧？唔係嘅。呢個唔係。咁你點解唔係啊？呢個點解唔係咧？即係有時聽到呢個心啊，都覺得好咩嘅，都鬆動嚟啊，係啦。係啦，即係個心啊唔舒服啊嗰啲都有可能會令到佢個精神上會開始有啲緊張啊不安啦，呢啲都可能算虐老係咪啊？好，我哋睇睇咯喎。係啦，咁啊唔單止有明顯嘅傷痕。其實啦，虐老啦，我哋講到啦，身體唔單止身體傷害啦，精神虐待啦，就係頭先你講就係鬧佢啊，或者嘲諷佢啊，都係會喎。疏忽照顧啦，頭先都有提及到就係冇依時啦，俾日常照顧起居飲食啦，冇做足啦，同埋咧仲有一樣嘢都要留意就係侵吞呢個財產啊！哇，呢個好緊要啊！侵吞財產嘅意思咧就係未經咧喺呢個長者。即係被照顧者嘅同意下咧，善用攞用佢嗰個財產嘅，咁所以呢個咧其實都係虐老嘅其中一個表現之一嚟㗎嚇。好啦，頭先咧都做咗5個嘅熱身問題啦，咁我哋講下啦，主要嗰6大嘅性質係咩啦？第一樣啦，就係呢個身體上嘅虐待。咁我身體上好顧名思義啦，就係你聽到就係經常都有打佢啊啲狀況。咁除咗打啦，我哋都會見到就推撞啊，攞物件嚟襲擊佢啦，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身體虐待嚟嘅。咁第二樣啦，就係精神虐待。頭先我都聽到唔少人講啦，就係會鬧啦，呢啲好典型啦，就係成日鬧到佢啦，搞到佢自己好唔舒服啊，好唔開心。呢個已經係一個精神虐待。同埋咧，我哋要留意翻就係呢個精神虐待上面啦，就係會令到個長者咧長期處於一個恐懼嘅狀態啦。係啊，會令到長者長期都好不安啊，好唔舒服，好驚咧。呢個咧已經係一個直接嘅精神虐待嚟㗎啦。咁第三樣咯喎，侵吞財產。頭先講到啦，就係未經過長者同意下，就擅自用嗰啲錢啊、資產啊等等咧，呢樣嘢其實已經係虐老嚟㗎啦。所以咧，大家都要留意翻。好，第四樣啦，就係疏忽照顧。咁頭先講到疏忽照顧啦，就係我哋作為照顧者，無為呢位長者提供一啲正常嘅起居飲食啊，或者有時覆診上面都冇依時帶佢去咧，其實呢個已經係構成虐待嘅。咁同埋啦，第5樣就係遺棄長者啦。遺棄長者啦，通常咧就係講緊啦，有啲個案咧就係個長者自己本身有認知障礙，但係咧個照顧者咧就明知佢有呢個問題嘅，就咁放咗喺個公園度唔理佢，咁由佢自己遊走。咁咧其實呢樣嘢咧已經係構成一個虐老嘅問題嚟㗎啦。咁大家都要注意啦。最後咧就係性虐待啦。咁就係向翻呢個長者咧嚟展示一啲性器官啊，或者強迫佢做啲唔想做嘅行為啊，或者性行為啦。其實呢一樣嘢已經咧係構成咗虐待長者㗎啦。好，咁我哋見到咧可疑受虐嘅長者咧應該點樣處理咧？大家會有啲咩嘅計啊咁樣？見到呢啲情況通常話俾社工聽係咪啊？係啊，話俾社工聽啦，仲有冇話做咩方法嘅？大家如果遇到呢啲情況上面，
警都得啦。報警都得係嘛？見到有報警都得係咪啊？係啦，我哋咧有三樣嘢啦，可以做一做先嘅。第一樣咧，我哋關心翻個事主嘅感受同埋需要先。咁我哋首先咧，第一樣，如果你懷疑啦，自己認識嘅長者被受虐，可能有被受虐嘅問題嘅出現嘅時候咧，咁首先要了解個情況先。我哋唔好咁快下判斷，因為畢竟咧，因為我哋見到咧有唔少啦，有時例如啦，有個照顧者咧，有時話：哎呀，你行得咁慢㗎，咁樣快啲啦！即係我哋喺旁外人睇咧，可能覺得佢鬧佢啦，但可能咧有時呢件事淨係發生過一次啫，唔係經常發生，所以我哋要了解個事情嘅真相先，唔好咁快下判斷。跟住然後再了解翻我哋嗰位長者究竟個感受同埋需要先，咁然後先再做下一步嘅決定。咁第二樣嘢啦，如果當真係發現咗呢位長者係被受虐啦，咁可以陪同呢位長者真係去唔同嘅長者中心，例如嚟我哋呢度長者中心啦，可以揾我哋社工求助，或者都可以去翻社會福利署嗰度直接可以揾翻嗰邊職員可以聯絡佢哋嘅，佢哋會即時啦有嗰個處理嗰個方法嘅。第三樣咧就係緊急報警啦。咁當你見到咧嗰位長者，例如話個傷口即係好有明顯嘅傷口，或者流晒血啊，有啲痕跡啊，即係嗰啲戒痕等等啦，呢啲唔好諗啦，呢啲可以真係要即時處理啊，報警處理啦，因為呢個已經構成到佢人身嘅生命安全啦。咁所以啦，大家記住啦，呢三點啦就係第一個就係關心翻佢先啦，睇下真正嘅狀況點樣。第二就係如果見到佢你見到佢真係被虐待嘅，咁都可以主動同佢一齊過嚟中心。第三樣就係如果有明顯傷痕，或者甚至你見到嗰位長者有啲好唔尋常嘅行為啊，或令到佢真係甚至有自殺傾向嘅，咁即刻要報警㗎啦嚇。咁大家要留意翻咯喎。好，咁啊講完呢個主題咧，到我哋中心啦。咁中心咧，我哋而家有個健康小儲蓄嗰個計劃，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哋而家通訊咧係有3個唔同嘅同事，分別係凍療、食療同埋月療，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呢個都有嘅係咪啊？咁我都講一講俾大家聽係咩嘅一回事啦。咁啦用呢張圖為例啦，咁而家我哋有唔同嘅同事嘅。咁啊，首先第一個啦，我哋呢個9號嘅活動咧，有個食療嘅。食療咧，顧名思義咧，就係我哋有啲營養嘅資訊啦，係關於喺飲食上面嘅活動啦。咁我哋都會有呢個同事嘅。咁啊，然後月療咧就係關於啲身心靈上嘅活動啦，我哋會有呢個同事月療同事。咁最後啦，關於運動元素咧，咁當然啦，我哋就會再有呢個凍療，即係你見到呢個同事好似跑緊嘅同事嘅。咁呢3個同事我哋做啲乜嘢嘅咧？我哋咧嚟緊咧，其實5月8號開始啦，已經有呢個健康小儲蓄嘅記錄冊。咁啊，目的咧就係希望我哋嘅中心會員啦，咁可以參加翻我哋對應嘅活動啦，咁從而咧佢吸晒所有印啦，我哋最後會換到一份小禮物，咁鼓勵翻咧佢參加呢唔同類型嘅活動啦，可以令到自己個身心靈咧都會有健康啲嘅。咁大家啦，如果詳情上面啦，你哋會覺得有啲咩唔明白啊，或者活動上嘅安排究竟點樣咧，都可以隨時揾我哋嘅職員啦，可以了解一下嘅。好，咁咧之後就到呢個中心宣佈啦。咁咧，我哋首先講呢個活動報名啊。活動報名咧，我哋咧每位會員啦，最多只可以登記6項嘅會員活動。咁咧，其他活動咧都按翻自己所屬嘅身份登記。咁嗰啲特別嘅所屬身份，例如護老者啊、認知障礙服務啊，同埋港交所嘅照顧者服務等等嘅。咁啊，登記數目咧，呢啲啱啱嗰個指定嘅會籍裏面啦，嗰個類別裏面係登記數目係冇限嘅。咁同埋啦，報名啦，今次我哋咧喺5月29號今個禮拜5啊嘅下午5點前咧就會5點後就會截止㗎啦。咁所以大家把握時機，快啲報名啦。咁之後我哋公佈中籤結果咧，就會喺6月3號下個禮拜3即係。咁就會咧，大概早上嘅10點左右啦，就會喺個中心壁報同埋 WhatsApp 咧就會公佈翻個中籤結果嘅。咁咧，如果你見到自己中咗籤，但係又知道嗰日出席唔到咧，咁都可以盡快話翻俾我哋嘅中心職員聽啦。咁我哋就可以作出嗰個後補償嘅安排嘅。
咁之後啦，就到呢個獎評報告啦。咁大家有冇留意到順利街市個地下點樣啊？好濕係咪啊？好濕係咪？長期都係咁嘅係咪啊？係啦，長期都好濕啊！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如果長期濕嘅話啦，咁啊，其實我哋對於我哋嘅居民啦，區內居民咧，行路咧，其實都會好驚啦，甚至有呢個跣低嗰個風險嘅。咁咧，根據我哋呢個地方嘅審計嗰個概念咧，其實咧，我哋今次嘅獎評成員啦，分別咧以3點為作出呢個評價為呢個順利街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安全性啦。顧名思義就係究竟順利街市究竟佢安唔安全啊？行路上嚟大家會覺唔覺得舒服啊？咁樣嘅。咁咧第二樣舒適性啦，頭先講到就係除咗線啦。咁你哋見到有時咧啲雜物咧都係堆晒咁樣，睇到其實好鬼走難行噶嘛。咁其實呢樣嘢啦，我哋都要留意翻，就係唔單止對我哋啊，即係我哋普通行路嘅人啦，正常行路冇問題，都已經有障礙啦。更何況有啲需要攞拐杖啊或者輪椅人士咧，其實對佢哋出入咧的確係好唔方便嘅。咁第三樣啦，就係講到呢個娛樂性啦。咁個娛樂性咧就係講緊咧。我哋順利街市咧，其實個配套上面咧，究竟有啲咩嘢可以增，有啲咩可以減咁樣嘅。咁啊，我哋頭先咧都提及到啦，就係啦，點解佢成日都咁濕啊咁跣咧？其實咧都有留意到，就係順利街市咧本身咧佢個設計上咧，佢唔係完全咧係有嗰個即係個天花板咧唔係長期有覆蓋嘅，一半嘅一半露天嘅狀況嘅。咁所以同埋咧，我哋都留意到就係夏天咧成落雨啦，咁變相嚟講成日落雨咧，咁佢長期落雨都去水都唔夠快嘅時候啦，都會令到個街市更加濕啦。咁所以咧會令到個街市長期處於好濕滑嘅狀態，咁啊搞到咧好容易有呢個發生意外嘅風險啊。咁咧我哋嘅獎評成員咧都觀察到咧，成個商場咧近年來啦，的確有做呢個翻新或者改裝嘅。例如啦，見到街市因為有個位咧，咪增添咗嗰啲飲食嗰啲餐台啊！你哋有冇見到啊？以前冇嘅，係啊，近排轉到近年啦，加咗呢啲嘢嘅。同埋啦，都有翻新個商場啊，嗰啲油翻啲油啊，同埋呢啲改建嗰個商場個平台嗰位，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即係有啲改建咧，佢有啲畫啲畫咁樣咧，大家有冇留意到佢有做緊呢啲嘢開始？有啊，小英都有見到係嘛？係啦，係啦，佢哋開始都你見到啦，都做緊美觀嘅嘢啦，會令到更加舒服啲啊，睇落去都有美感啲啦。但係咧，我哋都要留意翻就係頭先講到街市個狀況啦。雖然咧呢啲配套上啦，可能個美觀上咧佢開始提升咗，但係個安全個問題咧仍然都我哋仲係有擔心，仲係有呢個隱患喺度嘅。咁所以咧，獎評嘅成員咧都係之後咧都會再實地考察，然後咧再睇下有啲咩嘅嘢可以改善，要同翻我哋呢個社區內嘅持份者咧作出反映嘅。咁所以咧，如果有興趣啦，嚟緊想一齊探討呢個問題，同埋參加一啲關於改善長者政策上嘅問題啦，大家都可以揾翻我哋中心主任。我哋中心主任係邊個？係啦，中山。咁如果有興趣想參加呢個獎評嘅獎評呢個會咧，咁就歡迎可以聯絡翻我哋嘅中心主任翁生嘅。好，咁咧之後咧，大家見到我哋咧今日除咗我之外啦，都有我哋兩位嘅實習同學啦，都會嚟緊喺我哋中心度咧，會一齊搞活動啊，同埋同大家互動嘅。咁都想請佢哋介紹一下自己先。大家好啊，我係嚟自理工大學嘅實習社工啦，大家可以叫我陳姑娘，係啦，我就會喺度實習10個禮拜嘅。咁我同陳姑娘一樣啦，都係嚟自理工大學嘅實習學生嘅，咁我哋一齊都係大學2年班嘅啦，咁我哋都係實習到8月1號嘅，咁你哋可以叫我林偉啦。林偉啊！有個語言啊！有啊！安泰村有個語言叫林偉咯。係咩？係啊！哦，喂，咁好易記啊！係啊！我呢個唔夠高啦，咁可以嘅。
係啊，好，咁啊唔該晒各位同學啦。咁佢之後啦都會會1至5啦都會喺中心裏面嘅，大家都多啲揾佢哋一齊傾下偈啊，咁樣啦，了解下，互相大家認識下。咁啊多謝呢兩位實習同學先，多謝。好，咁啊到介紹完之後喎，咁啊而家講翻我哋嘅會員陳姑娘，嗱係。陳姑娘，係，陳姑娘冇錯，我自己都記咗個諗法。係，好，由啦之後啦，就講呢個我哋嘅嚟緊嘅活動啦。咁啊，第一個活動啊，就係呢個新生命城市教會嘅社區探訪。咁我哋會喺6月13號嘅禮拜六啦，上晝9點半至到11點舉行嘅。咁我呢個活動咧就係同我哋嘅社區義工啊有啲互動嘅。咁就係一齊玩遊戲啊，唱下歌，同埋聽下啲福音資訊嘅。因為咧呢間係一間教會啦，咁所以咧呢個都會有我哋會一齊聽下福音啊咁樣嘅。咁如果有興趣想玩下遊戲、唱下歌，同啲義工一齊互動下啦咁樣嘅，可以參加呢個活動㗎。跟住第二個活動咧就係總有順利陪住你，咁咧就喺6月16號禮拜2嘅上晝11點半。至到1點舉行嘅，喂呢個活動咧係我搞嘅，你多多支持，多多支持啊！係啦，呢個活動咧我哋會喺禮堂度舉行啦。咁主要咧其實我哋會一齊玩一啲集體遊戲啦，欣賞下啲表演啊，同埋咧我哋都會一齊做啲手工藝嘅嘢嘅。咁咧當然唔少得啦，都會有個小嘅福袋咧，大家會獎勵翻大家嘅。咁你有興趣啦都可以參加。咁就費用係40蚊嘅，喂多多支持，多多支持啊！係啊，呢個多謝大家支持先。好，跟住第3個啦就係芬蘭牧處。咁芬蘭牧處咧，我哋會喺6月16日嘅禮拜2下午3點半至到4點半舉行嘅。咁我哋咧就會有義工啦，帶領翻我哋嘅中心會員啦，一齊咧做呢個一齊玩芬蘭牧處嘅。咁咧有興趣想學下點玩啊，同埋同啲會員一齊交流下嘅心得咧，咁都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好，咁咧之後就第4個活動啦，我哋就係呢個國家安全知識遊嘅，咁就會喺6月22日嘅禮拜1上午8點9開始嘅，至到5點嘅，咁呢個全日嘅活動嚟嘅。咁我哋會做啲咩啦？我哋就係第一啦，就會參觀呢個鑽石山嘅活水公園。咁之後咧，然後我哋就會去啟德郵輪碼頭咧，就會一齊食午餐。咁最後啦，我哋就會去尖沙咀嘅歷史博物館嘅。咁呢個活動啦，我哋全程啦都會有呢個旅遊巴接送來回嘅。咁啊，大家相對上咧就唔會行咗好多路嘅啫。咁大家咧呢個今次報名費用咧，會員就係118蚊，咁而50歲嘅會員咧就係128嘅。之後啦就呢個口腔健康講座同埋工作坊，咁就喺6月22號嘅禮拜1上晝10點鐘至到11點嘅。咁我哋咧會今次咧邀請咗咧華克勁嘅 Ivy 嘅學生咧，即係牙科護理系嘅學生咧，咁就同大家一齊講座，做一啲工作坊嘅。咁主要咧認識下啦，我哋點樣保護翻我哋嘅牙齒啦，同埋啲口腔健康嗰啲嘢嘅護理知識嘅。咁所以咧，如果有興趣想了解一下咧，歡迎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咁之後第6個活動啦，就係做呢個扭扭種子鎖匙扣。咁咧呢個鎖匙扣咧，我哋會喺6月23號嘅禮拜2下午3點9至到5點嘅。咁咧就係中心義工啦，會同大家一齊做呢個扭扭硬咧，嚟整呢個端午節嘅種子嘅鎖匙扣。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如果想整下啲鎖匙扣啊，整個靚嘅鎖匙扣啱啦，咁啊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咁而個收費咧就係20蚊嘅。之後第7個活動啦，就係吹水籃，咁就喺6月24號禮拜3嘅下午2點半至到4點嘅。咁我哋咧希望透過呢個活動啦，可以讓我哋中心嘅男士會員啦有一個相聚嘅機會啦，大家可以一齊傾下時事啊，或者講下啲生活議題啊、社會議題等等嘅嘢嘅。咁若有興趣參與嘅男士會員咧，咁都可以報下呢個活動嘅。好，咁啊之後到順利人生健康計劃啦。
咁咧順利人生健康計劃，你見到，喂，你見到最左上角嗰個係咪有個圖示？呢個圖示咩意思啊？嗱呢個咧見到好似打坐咁樣咧，佢係月療啊，咁咧就係咧關於啲身心靈事嘅嘢嚟嘅。咁我哋今次咧呢個輕鬆超慢跑捷克篇咧，又係阿李生搞嘅，咪就多支持啦嚇。係啦，喂，呢個咩嚟咧？點解講咩去捷克咩嚟嘅咧？咁我哋講一講首先個日期先。6月9號禮拜二下午3點半至4點半舉行嘅。係咩？呢個同動力嚟啊？喂，轉頭我睇睇得，我轉頭睇睇呢個，可能我呢個搞錯咗，唔緊要。好，係喎，你睇緊嚟。得，轉頭講佢。嗱，呢個活動咧，聽啲捷克跑做乜嘢咧？點解會係咪喺中心去捷克？嗱，我哋咧超慢跑咧，其實喺中心度啦，會真係好似原地跑或者會喐下，慢慢咁跑嘅。但係我哋咧都知道啦，就咁跑真係好悶㗎嘛，係咪先？即使我哋咁多人，要我跑1個鐘，我都話你身都頂唔順嘅。咁所以咧，有呢個方式就係啦，我哋會喺個幕度咧播一啲真係咧跟住個捷克嘅睇出片捷克嘅景色，然後咧跑步之餘咧都會介紹翻有啲咩特別嘅景點，有啲咩特別嘅食物，咁咧都會同大家一齊睇下嘅，飽覽下景色，冇咁悶啊嘛，係啊，咁所以咧有興趣想認識下，係啦，今次我哋去旅行去捷克，跑住去捷克，感受下嘅，喂係過癮㗎，一齊跑好快就1個鐘㗎啦，咁所以如果有興趣想一齊跑嘅同時，又想一齊眼睛去旅行嘅話，咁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之後咧就到呢個有形資訊分享站啦，有形資訊分享站咧，我哋就會喺6月12日嘅禮拜5上晝12點鐘至到中午嘅12點舉行嘅。咁我哋啦就會講翻主要關於點樣預防肌少症嘅營養影片嘅，同埋嗰日啦我哋咧咪頭先講咪要吸引嘢咯，寶嗰日啦其實我哋都會做埋㗎啦。咁所以呢個活動啦，有興趣又想吸下引嘅同時，又想知道食物上有啲咩營養可以關於預防肌少症嘅，咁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之後就到呢個新類型湯一湯啦，就喺6月15日嘅禮拜5下午2點半至到3點半嘅。咁咧今次我哋嘅湯咧就飲呢個木瓜薏米鮑魚湯啊！哇！我而家聽個名我都覺得好吸引啦，咪有鮑魚，係咪真係有鮑魚咧？係好嘅，係啦，呢個冇取巧嘅我哋。咁啊，我哋呢個活動咧就係收費15蚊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想飲呢碗湯嘅同時咧，我哋都會啦一齊會分享翻啲營養嘅資訊嘅。咁所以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報下呢個活動嘅嚇。之後就到呢個身體測量資訊站，咁我哋分咗2日嘅。咁第一日啦就喺6月16號禮拜2。第二班咧就係6月23號嘅，同樣地都係禮拜2嚟嘅，咁就會下午嘅2點半啦，至到3點9咧，我哋分時段進行嘅。咁啊做啲咩嘢咧？其實啦，我哋會有我哋嘅創建員啦，同埋工作員咧，就會同大家用一部機咧，叫做 InBody 嘅機咧，就量度個身體個基本狀況。咁主要就睇翻我哋個肌力啦，究竟有幾多？內臟脂肪個內臟脂肪有幾多啊？同埋究竟肌肉上我哋有冇一個肌少症嘅風險咧？我哋都會透過呢次嘅檢查咧，可以測量到嘅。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啦，想知道自己嘅身體狀況，當係做一個少少嘅身體檢查啦，其實大家都可以嘗試報呢個活動嘅。咁啊有興趣可以即刻剔個點心紙喎。有 A 班 B 班啊？係啊，有2班㗎。咁啊，跟住到呢個啦，樂遊藝術館啊，咁啊呢個咧係月療嘅活動嚟嘅，就喺6月17日嘅禮拜3下午3點3至到5點半舉行嘅。咁今次咧，我哋會去呢個香港藝術館嘅，咁我哋啦就會睇翻咧啲園林嘅藝術展覽。室內嘅係咪？嗱，佢應該有外園，我諗有內外，係啦，佢都係內外。佢藝術館嗰個位，諗下先啊！藝術館咧，即係尖沙咀嗰個太古館後邊。喺只近差唔多近住太古館咧，佢有個藝術館係你見到有個落地波，係啦，隔離啊嗰度就係嗰度。但係我印象中啦，我冇記錯咧，
呢個館應該係室內嘅啲展品，我記得係應該喺裏邊嘅。咁我哋呢個留意翻啦，呢個我哋係需要自己喺嗰個藝術館門口嗰度集合同埋解散嘅。咁樣詳情真係想了解下究竟點樣去啊，或者喺邊個位唔清楚嘅，過去揾翻我哋職員，咁我哋再同你個別講翻都可以。呢個免費嘅，星期三免費嘅，係啦，咁就可以直接我哋一齊過去就可以㗎啦。係啊，平時要錢㗎。你幾多人去？嗱，呢個我哋喺藝術館門口就喺嗰度等啦。係啊，我哋就唔係喺中心度出發嘅。係啦，要自己去嗰度咁樣嘅。係啦，自己去到嗰度等嘅咁樣嘅。如果話真係去未必知道點樣去啦，個別揾我哋啊，我哋都可以揀得到嘅嚇。好，咁啊之後到呢個舞動健身心啦，咁係動療嘅活動。咁我哋喺6月24號嘅禮拜三啊，上午11.9至到12.9舉行嘅。咁我哋咧會有義工啦，帶領大家做一啲簡單嘅舞步啊，咁啊真係一齊跳下舞，做下大嘅運動嘅。咁有興趣啦，想跳下舞，學下啲唔同嘅舞步啊，又想做下運動，喐下出下汗咧，咁可以試下報呢個活動咯喎。跟住咧就到呢個悅目賞心元朗半日遊啊！呢個咧我哋都係動療嘅活動。咁今次咧我哋會喺6月26號嘅禮拜五啊，上晝9點鐘至到下午2點鐘嘅。咁我哋咧會去呢個朗屏嘅港鐵站集合嘅，解散都喺嗰度嘅。咁啊今次咧我哋咧就會咧去元朗深入呢個元朗區啦，就睇下有啲咩嘅特色啊，有啲咩特色景點啊，大家一齊遊覽下。同埋咧當日我哋遊覽完咧都會同大家一齊食個飯咁樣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啦，如果有興趣想認識下元朗呢個社區之餘啦，又想同我哋一齊食下飯開心下咧，咁我哋參加呢個活動。係啊，咁啊，係咯，我哋一齊食下啲特色嘢啊嘛。咁啊，大家留意翻啦，就係食費啦，膳食嘅費用啦，都需要自費嘅嚇。跟住第15個活動啦，就係與花傾訴。咁啦，呢個與花傾訴咧，就係同黃姑娘咧1對1咧，就係一齊傾下心事啊，講下分享下日常生活有啲咩嘢啊咁樣嘅。咁啦，呢個時間你見到係冇固定嘅，咁因為咧黃姑娘咧會個別聯絡你哋咧，就會約翻個日期同埋時間嘅。咁所以如果有啲嘢啦，想話同阿黃姑娘傾下，講下咁樣咧，都係歡迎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咁所以同埋啦，呢啲所有1對1嘅談話內容咧，都係保密嘅。之後有班組活動啦，我哋咧班組活動上面啦，中心都有恆常嘅班組活動，譬如就係綜合舞啦、粵曲班、書法班、消化餅等等嘅。咁呢啲班組活動咧，你見喺點心紙咧，冇得報嘅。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都係揾翻阿偉生或者揾我哋嘅職員啦，了解翻就係點樣報呢啲活動啊，個安排嘅流程係點樣咧，都係揾翻我哋職員就可以啦。咁之後咧就到會員活動啦，呢啲係唔需要報名就可以即時參加嘅活動。第一個啦就係體適能呢個運動組啦，咁我哋每日啦1至5咧嘅上晝8點9都會咧由義工啦同埋我哋嘅中心職員咧都會同大家一齊做下早操，一啲簡單嘅伸展運動嘅。咁咧有興趣嘅話，8點9直接過嚟中心就可以㗎啦。之後咧就係冰會遊玩樂，咁我哋咧喺嚟緊6月4號啊，禮拜4上午9點半至到11點舉行嘅。咁我哋咧有呢個冰會咧，就係大家咧可以同大家學下點樣玩之餘啦，同埋點樣同你嘅隊友一齊配合合作咁樣嘅。咁咧有興趣未玩過冰會嘅話咧，咁當然可以直接過嚟中心參與就可以㗎啦。咁就係6月4號嘅9點半開始嘅。之後咧就係1對1手機解難啊！咁我哋咧有時遇到啲手機問題上面啦，例如啲程式點用啊，啲相啊點樣整啊，去咗邊啊咁樣咧，咁呢個活動咧就可以解答到呢啲疑難嘅啦。咁我哋會喺6月2號同埋9號嘅禮拜2啦，上午9點半開始舉行嘅。咁如果有興趣想知道手機上有啲咩嘅難題，又要想問嘅話咧，咁歡迎可以
喺呢個時間內咧可以出席就可以㗎啦。之後就到呢個金陵變身巴啦，我哋就會喺6月3號同埋17號嘅禮拜三下午3點半至到5點鐘舉行嘅。咁我哋啊會有呢個活動咧，就係由義工帶領我哋啦，就係一齊飲下茶、傾下偈嘅，仲可以扮下靚添。咁喺6月3號嘅主題咧，我哋會一齊做下美甲啦，同埋咧會做一個2人酸奶美白嘅手膜嘅。而17號啦，6月17號咧，同樣地我哋都會做美甲，同埋咧都會做一個椰子油嘅海鹽磨砂手膜嘅。咁有興趣即係想油下指甲啦，同埋整下手膜嘅話，都係喺呢個時間內出席就可以㗎啦。咁咧跟住咧就係獎評月會啦。咁今次獎評月會啦，我哋會喺6月18號嘅禮拜四上晝9點半至到11點舉行嘅。咁今次咧我哋會喺中心集合啦，做啲咩咧？就去順利村啦，就一齊考察翻究竟個街市狀況點樣，同埋咧都會探討下社區議題嘅。咁所以咧，如果有興趣想探討翻呢啲嘅問題啦，同埋傾下社區藥房係咩回事嘅議題都可以參加嘅。咁如果有興趣，歡迎啦，去揾翻我哋中心主任翁先生咧了解翻嘅。上晝定下晝啊？呢個活動係上晝嚟嘅，6月18號禮拜四9點半至到11點鐘嚟嘅。2點半至4點鐘啊？咦，即係嗰個粵訊嗰個點心紙啊，係咪啊？係啊。咦，我睇睇先啊，我即刻睇睇先。唔該晒，我即刻睇下獎評先。呢度寫我睇睇先啊，6月18號嘅。係喎，應該係2點半啊，係唔該晒，2點半，下晝係呢個寫錯咗2點半嘅。好，之後咧就係到橡筋帶訓練班啊。咁咧橡筋帶訓練班咧，我哋今次就會喺6月4號啦、18號同埋25號嘅逢禮拜四下晝3點半至4點半啦嚇。記住而家改咗時間喎，係轉咗做下晝3點半至4點半嘅。咁有興趣嘅話啦，可以當場即日過嚟中心參與就可以㗎啦。咁之後咧就到輕鬆星期四啦。咁我哋咧今次咧會有2節嘅。第一個咧就係6月18號啦，第二個就係6月25日嘅禮拜四。咁咧下晝2點3至到3點3舉行嘅。咁當日啦，我哋會有啲特別嘅活動啦，係當日先知嘅。咁如果你有興趣想有啲咩驚喜嘅咧，又想參加活動咧，咁啊歡迎啦，可以直接過嚟我哋中心度參加就可以㗎啦。係啦，18號、25號唔使報名嘅，即時過嚟就可以㗎啦。係啊，輕鬆星期四。咁之後咧就到呢個週五嘅高齡班。咁我哋會喺6月5號、12號同埋26號嘅禮拜五舉行嘅。咁啊，我哋會有義工啦，就係帶領同大家一齊唱下歌嘅，唱下啲經典嘅粵語金曲啊咁樣嘅。咁咧就喺上午9點半至到10點半舉行嘅。咁如果有興趣想一齊唱下歌啊，去開心啊，咁咧就可以一齊參與就可以㗎啦。11點半啊，至到嗰隻。至到11點半。2個鐘啊，好似。咦？我睇翻先。係啦，6月5號。應該係10點半嘅。係啦，佢嗰度寫咗11點半啦。係呢個10點半嚟嘅。係啦，1個鐘嘅呢個嚇，1個鐘嚟嘅。跟住啦，就到呢個輕鬆椅子舞啦。咁我哋喺6月5號、12號同埋26號咧，禮拜五啊。下晝2點3至到3點3舉行嘅。咁啊有興趣啦，想喺坐喺度一齊跳下舞、喐下，同埋咧出下汗咧，都可以參與呢個椅子舞班嘅。咁啊，大家可以喺翻上述呢個日期同埋時間出席就可以㗎啦。咁之後就拉筋伸展運動啦。同樣地，我哋都喺6月5號啊、12號同埋26號嘅禮拜五舉行嘅。咁就喺下晝3點半至到4點半舉行嘅，即係接住椅子舞之後啦，就係呢個拉筋伸展運動班。咁有興趣嘅話，歡迎喺翻呢段時間內出席就可以啦。之後咧就到呢個 Switch 運動會啦，就喺6月8號嘅禮拜一上晝9點半至到10點半舉行嘅。咁如果有興趣想一齊玩下啲體感遊戲啊，
又想做下運動咧，咁就可以直接過嚟中心參與就可以㗎啦。之後又到卡拉 OK 啦，咁卡拉 OK 我哋係逢禮拜六舉行嘅。今次咧我哋就喺6月6號啦、13號、20號同埋27號舉行嘅。咁啊，我哋就喺下晝嘅2點3至到5點鐘咧，就會喺中心度一齊唱下卡拉 OK 咁樣嘅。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自己唱下歌啊，又想開心下，同啲即係我哋中心會員交流下唱歌嘅心得啊，咁都可以直接過嚟呢個活動就可以啦。跟住咧就係遊戲角落啦，咁就都係逢禮拜六舉行嘅，就喺6月6號、13號、20號同埋27號嘅。咁就我哋喺9點半開始啦，到全日嘅至到5點鐘。咁咧，如果有興趣想玩下桌上遊戲，同埋我哋出面見到嘅玻璃橋咧，都可以喺呢段時間內啦，直接過嚟中心玩就可以㗎啦。咁跟住帶氧運動班啊，咁就喺6月11號禮拜四嘅下午3點半至4點半嘅。咁留意翻咧就係咧呢段時間啦，本身我哋逢6月嘅禮拜四下晝3點半咧，咪做個橡筋帶嘅。咁004411號咧，呢個就係做呢個帶氧運動嘅。咁就係希望啦，我哋除咗做下肌力訓練之外啦，都可以練翻我哋心肺上嗰個功能嘅，做下啲帶氧運動。咁所以如果有興趣想訓練埋自己用心肺功能啊，咁樣咧都可以喺6月11號嘅3點半過嚟參與嘅。之後到護老者活動喎，好咁啊！首先護老者活動咧就有呢個港交所嘅護老者心靈攝影流晒小組啊。咁我哋咧總共有3節啦，就分別喺6月10號、17號同埋24號嘅逢禮拜3舉行嘅，總共3節，喺下午嘅2點半啦至到4點舉行。咁我哋希望咧透過呢個攝影啦同埋藍曬嘅藝術咧，俾我哋嘅護老者咧有一個探索自己思緒感受嗰個過程嘅。咁同埋藍曬咧，佢係有你當咧佢係有嗰個例如啦有塊布啦，或者有嗰個一支衫啊等等咧，佢有啲顏料咧係專係啦，你當係浸好似印落去咁樣。詳情嘅坦白講，我唔係話好熟，但係我見過啦咁樣啦。佢印落去嘅，咁然後再等佢風乾一陣啦，最後嗰個圖案咧就會呈現翻喺你嗰個，例如個袋啊或者件衫度咁樣嘅，係啦，都要有啲印啊咁樣嘅。咁咧有興趣啦，即係想試下學下呢個呢個即係藝術藍曬藝術啦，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即係攝影同藍曬係兩樣嘢嚟嘅。有兩樣嘢都一齊做嘅。係會一齊做嘅，即係有攝影元素同埋藍曬都會喺入面做埋。坦白講，我唔知個流程點樣，可能你影完嗰啲相印翻落去，係啦，都有可能㗎，係咪先？都有可能嘅。所以佢哋今次係組埋一齊咁做啊。咁之後啦，就到呢個港交所嘅角落休息站。咁喺今次咧，我哋會喺呢個利群有間餐廳嘅。大家知唔知利群餐廳喺邊度啊？橋頭嗰度係啦，冇錯，就係嗰間快餐店啊。咁我哋咧就會喺6月11號嘅禮拜四啦，下午嘅3點鐘至到5點鐘嘅。咁咧就係希望咧喺呢個時間裏面啦，護老者可以有一個喘息嘅空間。咁就俾被照顧嘅長者啦，可以餐廳咧就有呢個2小時嘅暫託。咁呢個2小時暫託啦，我哋會有嘅義工咧同被照顧者咧。就會有一啲茶點食下啦，同埋會一齊玩下桌上遊戲嘅。而護老者啦，喺呢段時間都可以俾自己休息下，唔需要陪同翻個被照顧者嘅。咁如果有興趣啦，想唞下氣、想輕鬆下嘅，都可以報呢個活動嘅。咁之後啦，就到呢個控堂由身心出發啦，就分別咧喺6月11號、18號同埋25號舉行嘅，逢禮拜四。咁就喺下午3點半至到4點半舉行嘅。咁呢個活動咧就係我哋由我哋嘅護士蘇姑娘，大家知道蘇姑娘係邊個嗎？有啲阿頭係咪？都知係咪？係啦，蘇姑娘咧係我哋嘅機構啦，其中一位嘅護士姑娘嚟嘅。咁咧佢咧今次咧會同我哋嘅社工一齊合作啦，就講下何謂血糖同埋血糖咧會帶俾我哋有啲咩嘅影響。然後咧社工都會講下啦，究竟壓力啦，佢哋同血糖咧有啲咩關聯嘅？咁然後最後就係會做一啲唔同嘅活動啦，就係會放鬆下心情，同埋咧同大家拆解翻血糖健康嘅秘密啊！
咁所以咧，出席呢3節後咧，都會咧送翻個健康小錦囊俾大家嘅。如果有興趣想了解下血糖究竟同我哋壓力有啲咩關聯咧，咁歡迎都可以參加翻嘅。咁之後咧就到呢個護程導航計劃個人成長工作坊，咁就喺6月16號同埋23號嘅禮拜二有2節嘅，咁就上晝嘅10點鐘至到11點半1個半鐘嘅。咁做啲咩咧？咁呢個咧我哋今次用一個人生導航嘅地圖咧作為主題。咁第一節咧，我哋就會同參加者回顧翻嘅護老歷程啊。咁咧，然後咧就會同大家發掘下、探索翻自己自身嘅強項。咁然後第2節咧，咁就會我哋製作一個叫做生涯導航護照。咁就係將第1節嗰啲討論過，知道自己有啲咩強項嘅重點咧，記錄翻落嚟，又作為自己故事，等自己咧可以時刻提醒自己嘅強處嘅。咁有興趣咧，就可以喺翻呢段日期同埋時間內出席嘅。咁有興趣都可以報下名嘅話。之後啦，就到呢個又係港交所個休息站啊。今次我哋去呢個德星酒家。德星酒家大家應該都幾熟啊，係嘛？係嘛？成日都係啊，係啦，好熟啦，已經上喺百佳隔離嗰度，冇錯。咁我哋咧就喺6月17號嘅禮拜3下午2點鐘至到4點鐘舉行嘅。咁同我哋都係為護老者提供一個喘息嘅空間。咁同埋咧喺餐廳內啦會有一個2小時嘅暫託嘅。咁如果想有呢個2小時嘅喘息空間，同埋咧想被照顧者咧都可以玩下遊戲、食下茶點啦，咁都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之後啦，就到呢個黃斑病嘅護眼講座啦。咁我哋今次就喺6月18號嘅禮拜4上晝10點鐘至11點舉行嘅。咁咧就由翻我哋應該邀請咗衛生署嘅姑娘啦，就過嚟講翻究竟黃斑病變嘅係咩一回事啊，同埋有啲咩嘅注意事項。咁有興趣了解呢樣嘢，即係黃斑病變嘅話咧，都可以參加翻嘅。之後啦，就到呢個愛共時刻穿雲箭。咁我哋就喺6月20號禮拜6舉行嘅，咁就係11點半至到12點半嘅。咁我哋今次咧就係玩呢個運動咧，叫穿雲箭。咁就可以同由護老者啦，同埋被照顧者咧兩個一齊參加嘅。咁希望咧透過兩個一齊參加啦，大家互相去做啲簡易活動嘅同時咧，都係互相合作啊，同埋互相鼓勵嘅。咁有興趣都可以參加翻。之後咧就到呢個港交所嘅懷舊糕點體驗工作坊糕點時光啦。咁我哋會喺6月22號咧禮拜1下午2點9至到5點鐘進行嘅。咁呢個糕點啦，我哋今次會喺北角嗰邊進行嘅，就由糕點師傅咧同大家學下啦點樣整呢個傳統糕點啊。咁咧我哋係希望咧護老者同埋咧被照顧者咧，大家都可以一齊組呢個糕點啊。咁欣賞翻自己個手藝啦，同埋學習下一啲傳統嘅糕點文化嘅。咁呢個活動啦，我哋就需要自行去北角嘅地鐵站 B1 出口站學嘅。咁如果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參加翻。咁之後就有呢個活動啦，就係今日你關心咗自己未？咁就喺6月25號嘅禮拜4上午9點半至到11點舉行嘅。咁我哋主要咧就係透過呢個活動啦，想講下照顧者照顧壓力對身心健康究竟有咩影響，同埋我哋可以一齊咧探索下啦，照顧者常見嗰啲問題啊，同埋有啲咩嘅忽略嘅位嘅。咁希望啦，可以咧透過呢個活動咧，有一啲簡單嘅方法，自我照顧方法啦，可以規劃翻自己嘅人生。咁就咧呢個活動啦，我哋都係同無妨礙呢個機構合作嘅。咁有興趣都可以參加翻。然後啦，我哋就到呢個愛共時刻嘅芬蘭木柱，就喺6月27號嘅禮拜6上午11點半至到12點半舉行嘅。咁我哋會有義工啦帶領啦，就係進行呢個芬蘭木柱嘅運動啦。咁就可以由護老者同埋被照顧者咧2位一同參與嘅，幫助大家可以一齊做下運動啊，同埋一齊互相合作同埋鼓勵等等嘅。咁之後啦，我哋就喺呢個家居安全維修員培訓計劃咯喎。咁我哋呢個活動啦，我哋會喺6月至到9月期間進行嘅，就喺上午11點至到1點進行。咁咩嚟嘅咧？咁呢個啦就係我哋咧想透過呢個計劃啦，就讓護老者咧
會發掘翻自己嗰個潛能嗰個機會啊！咩意思咧？呢個活動啦，就係由我哋嘅雜手工作室嘅師傅咧，會帶領12堂嘅家居安全維修培訓。咁當中嘅內容咧有啲咩咧？第一啦，例如有啲係整水喉啊、換下門鎖啊，同埋整風扇等等呢啲維修技巧嘅。咁希望咧，我哋喺12個星期嘅專業訓練上實習之後咧，學咗之後啦，將來如果你哋屋企上有啲咩嘢維修咧，唔使出面請師傅啦，自己可以搞掂啦，終於。咁啊，同埋啦，呢個活動咧，除咗幫到自己之外啦，希望學咗呢個一技之長咧，將來都可以回饋翻俾我哋嘅社區裏面嘅護老者啊，或者有需要人士嘅。咁我哋活動咧會喺6月中開始舉行嘅。咁我哋通常咧就喺每個禮拜2、3或者4嚟舉行嘅。咁你見到都話可以自選嚟安排嘅嗰啲日期上。咁詳情啦，如果有想了解下咧，都可以揾溫姑娘，係啦，溫姑娘聯絡翻就可以啦。之後就到認知障礙支援服務啦。咁啊，第一個咧就係荔園啦。荔園咧，我哋喺6月2號、9號同埋23號，逢禮拜二嘅下午2點3至到3點3舉行嘅。咁啊，我哋會透過呢個活動啦，同一啲有認知障礙症嘅會員啦，一齊玩桌上遊戲，做下手工啊，同埋運動等等嘅。咁希望咧透過呢個活動可以訓練翻認知嘅能力，同埋擴闊翻社交個圈子嘅。第二個活動啦就係喐吉健康，咁我哋會喺6月15號啦，禮拜一上午嘅10點鐘至到11點舉行嘅。咁咧由義工帶領啦，我哋同翻我哋嘅參加者一齊做翻一啲輕鬆嘅運動，咁啊喐下身喐下腳啊，咁樣啦，順而咧可以伸展下啦，令到自己開心又健康啲。咁之後啦就有呢個認知障礙檢測嘅第2期啦，咁咧就喺6月17號嘅禮拜3上午9點鐘至到1點鐘舉行嘅，咁係分時段進行嘅。咁今次呢個活動啦，我哋會同呢個東華學院咧係一齊共同進行嘅。咁主要咧就係希望呢個活動啦，可以同啲中心會員咧做一個認知嘅篩查，咁咧從而知道咧自己嘅認知評估係點樣啊，同埋做一啲醫療資訊等等嘅內容嘅。咁參加者咧需要係60歲至到75歲內嘅，而且係未確認有呢個認知障礙，但係咧你會例如話覺得自己個記性差咗啊，有啲比以前唔係咁好嘅話咧，都可以參加嚟檢查下嘅。同埋留意翻就係啦，我哋因為之前咧都有搞過第1期嘅，如果參加到第1期嘅話咧，咁就唔需要再參加呢個計劃㗎啦。之後咧就係桌遊落滿分啊，咁就喺6月24號嘅禮拜3上午嘅10點鐘至到11點舉行啦。咁咧我哋會咧透過玩一啲唔同嘅桌上遊戲啦，同我哋嘅認知障礙症嘅會員咧一齊開心下，動下腦筋，咁樣咧開心一下，過下呢個快樂嘅時光嘅。跟住咧就到呢個留港長者服務啦。咁啊，留港長者關懷日咧，我哋會喺6月13號嘅禮拜6啊，咁12點9中午12點9咧喺中心集合，然後5點回程嘅。咁今次係咩嚟嘅咧？我哋咧就會一齊咧搭呢個旅遊巴咧去呢個觀塘裕民坊嗰個 YN2 嗰邊嘅，就參加呢個留港長者關懷日。咁咧嗰個活動嗰度咧有啲唔同嘅攤位遊戲啦，同埋咧有啲留港長者咧分享佢哋嘅故事嘅。咁咧有興趣想了解更多咧，咁可以報下呢個活動嘅。之後咧就有呢個端午聚一聚嘅聚會，咁咧我就喺6月15日嘅禮拜一下午3點鐘舉行嘅。咁我哋當日咧會呢個活動咧喺中心咧一齊整下餃子啊，咁咧然後就慶祝翻端午節。咁有興趣想整下餃子啊，想一齊開心下互動下，歡迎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跟住義工活動喎。義工咧，我哋順利街站推廣日咧，我哋會喺月頭6月1號禮拜一嘅上午10點鐘至到11點舉行嘅，就係一粥麵隔離嗰位啦，我哋就會擺個街站嘅，咁就主要啦就係希望啦我哋有義工啦同埋我哋嘅工作員咧一齊推廣翻中心嘅活動同埋服務嘅，咁如果有興趣想一齊參與嘅話，都可以喺點心紙度直接報名就可以啦。咁之後咧就有港交所嘅社區暫託義工訓練啊，咁就喺6月15號、22號同埋29號，
禮拜一同禮拜一嘅時間進行嘅。咁佢哋總共有3節，就喺下午3點鐘至到下午5點嘅。咁啦，呢個義工嘅推行嘅目的咧，就係希望咧我哋訓練嘅義工啦，可以喺各個休息站咧，為呢個護老者提供喘息空間啦。我哋嘅訓練內容咧，包括咗一啲照顧長者嘅基本知識啦，同埋認知訓練，同埋興趣活動嘅帶領技巧等等嘅。咁參加呢個義工訓練啦，咁義工咧都希望需要承諾翻，就係喺訓練之後啦，都需要至少參與至少2次嘅服務咁樣嘅。咁所以有興趣想一齊互相交流下一啲照顧長者嘅基本知識啊，同埋活動帶領技巧啊，咁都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咁之後咧就有呢個德健康嘅運動義工啦。我哋個訓練日啦就會喺6月8號嘅，而當日嘅活動嘅服務日咧就會6月15號，都係禮拜一嚟嘅。咁就上午嘅10點鐘至11點舉行嘅。咁今次嘅內容啦，我哋咧想義工咧做一個運動小伙伴啊，咁就帶翻我哋中心嘅認知障礙症嘅會員咧，就做一啲全新嘅伸展運動。咁咧，我哋如果話曾經接受過奇樂義工啊同埋健康大使嘅訓練會員嘅義工嘅話咧，都可以優先嚟參與呢一個呢次活動嘅。咁之後咧就有呢個探訪義工啊，就係今次同消防處咧做一個麒麟家訪計劃嘅。咁咧就有喺6月8號、9號、10號呢個啦，可以報名揀翻出席嗰個日期嘅。我哋會喺下午嘅2點3至到4點鐘舉行嘅。咁今次咧，我哋呢個活動咧就係同消防員一齊啦，上門探訪啦，就做探訪就係探訪2個獨居雙老嘅。咁咧就係我哋一齊啦上門，一齊同啲獨居雙老一齊傾下偈啊，講下一啲防火安全意識啊，同埋咧最後會送贈翻啲防火3寶嘅。咁有趣做探訪工作嘅同時啦，又想一齊同啲我哋嘅探訪受訪者一齊傾下偈咧，都可以參加呢個活動嘅。咁之後咧就有呢個扭扭種子鎖匙扣嘅小導師嘅計劃，咁就喺6月23號禮拜2下午2點半至到5點。咁啊義工咧就學喺個過程中就係學翻點樣用扭扭繩啦，整下呢個種子鎖匙扣嘅。咁學完之後啦，就將呢個技能咧就轉化翻，就教導翻我哋中心會員點樣做呢個作品嘅。咁同埋啦，我哋仲有個叫夏日光花台燈小導師，咁就係6月26號嘅禮拜5嘅。咁我哋個訓練時間咧就會9點半至到10點半舉行嘅。然後呢個冇咗啊？呢個東華三院嗰個。呢個咁我講翻先。梁顯利嗰個係啦。呢個咧今次就呢個梁顯利呢兩個打錯咗。係啦，梁顯利嘅長者日間服務中心嚟嘅嚇，呢個打錯咗，唔使留意翻呢個嘅。咁跟住咧，然後咧我哋就係都係會做一啲手作嘅嘢啦。跟住我哋整咧就係一個端午節嘅種子手作技巧嘅活動。咁學咗之後啦，我哋咧都會去翻個社區度啦，就係教翻我哋嘅長者啦，有認知障礙症嘅長者咧，就做翻呢樣手工藝嘅。詳情啦，有興趣嘅話，都揾翻梁姑娘了解下嘅。係啦，就係呢個活動啦。呢個台頭寫錯咗，呢個梁顯利嗰個係啦。好，咁之後最後啦，就係我哋咧嚟緊嘅月會咧，就係6月30號禮拜2舉行嘅。咁今次同樣地，我哋上晝9點半都係喺翻中心嘅順序儀式舉行嘅。下午同樣地都係一樣，2點半至3點半都喺呢度舉行嘅。咁下次我哋喺呢個時間6月30號2點半喺翻中心度見到喎。好，咁多謝大家參與。